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椰汁芒果西米露，同平時嘅有啲唔同，希望你鍾意啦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今日咧會講嘅咧係椰汁芒果西米露。咁顧名思義啦，最緊要就有椰奶啦，跟住有芒果啦，同埋有西米露，跟住咧就有奶、糖同埋水嘅。奶咧，我就用冰糖，你亦都可以用普通糖或者無糖啦。西米咧就要浸1個鐘頭先。我知道咧市面上有兩種嘅，一種咧就係唔使浸，一種就係浸。咁大部分人咧都未必分得出，所以咧我就建議全部都攞去浸1個鐘。跟住咧就煲個滾水，水滾咧就擺啲西米落去煮先，唔使煮好耐嘅。跟住擺咗啲西米落去煮之後咧，跟住再水滾煮佢2-3分鐘咁上下咧，你見到佢全部差唔多變晒透明咧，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咁跟住就冚蓋焗15分鐘，跟住你會咧好似睇乜都睇唔到咁咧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即係話啲西米咧就已經煮到透晒。咁轉頭我哋會用嗰陣時咧，先攞去隔水，跟住過冷河嘅。你唔使一早整定嘅，你可以等到要用嗰陣時先去飛水過冷河嘅。而家咧就水滾啦，水滾咧我撈啲上嚟俾你睇。你見到佢係有啲一點點嘅，但係一上到嚟咧佢就會變透明噶啦，因為佢夠熱啦。咁其實咧你有佢咁樣咧煮佢2分鐘咁上下咧就可以熄火噶啦。水滾之後你睇下一粒上嚟啲水夠熱，就即刻你會見到中間可能仲會有啲白點嘅，咁已經其實夠噶啦，因為一陣焗完之後咧，連個白點都冇埋，咁就成個就熟晒噶啦。你唔想煮唔熟佢，因為咧煮唔熟中間會硬嘅，所以咧最後焗嗰15分鐘咧係比較緊要嘅。而家咧就整咗個椰汁先。我知道大部分咧嗰啲食譜咧都會煮完個椰汁咧就揼埋啲芒果落去煮。我就本身唔中意嘅，因為你芒果煮咗之後咧就冇咁甜，而咁樣咧個芒果味出唔到好多噶，冇咁好食嘅。咁試下我個方法，睇下你又中唔中意啊？留言話幫我聽，睇下你平時你哋中意煮咩甜品，咁等我都知道下，睇下有冇咩我未整嘅可以整出嚟啊。咁落完椰奶之後咧，就落半罐水。跟住咧就落翻半罐嘅牛奶，跟住就加冰糖。冇冰糖唔緊要，可以用砂糖。若果你話我唔食得糖，或者你屋企有人唔食糖嘅，你唔落糖都得。但係唔落糖咧就唔好加水，落半罐奶就得啦。因為咧椰奶本身有少少甜味㗎，其實夠㗎，因為一陣芒果嗰度咧佢夠甜㗎。因為而家係芒果季節，你啲芒果夠甜嘅就你可以唔加糖。如果你屋企人唔食糖，但係就唔好加水，因為加水再沖淡咗咧，就會變咗椰奶呢部分就冇咁香啊。因為你唔加糖去調高嗰個味。咁我係中意用冰糖，因為咧你試下用冰糖整嘅椰汁咧，你唔使落西米，即係唔使話芒果咧，椰汁芋頭西米露啊。你用冰糖咧係滑啲噶，咁但係你冇唔緊要，用砂糖一樣好食。冰糖咧我就落2個湯匙，1個半到2個湯匙嘅冰糖，
即係嗰個份量係咁細，因為我要話俾你聽咧，就唯有用咁。平時我就用隻手攞嘅嚇，但係如果用砂糖咧，就至少要落2湯匙嘅，佢要落多少少㗎嚇。你會覺得咧用砂糖咧，你煮滾之後咧，佢冇咁甜，但係唔使驚，佢一攤凍咗之後咧，佢會甜翻好多㗎。所以唔好話哇煮到佢好甜唔好。同埋你太甜嘅話，你搶咗個芒果味一陣。落冰糖又好，砂糖又好，你要好 make sure 你係攪勻晒，啲糖係溶晒，同埋開始可以轉中火。你唔需要咁大火，總之個椰奶一滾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熄火擺喺側邊啦。滾嘅原因係因為你想煮嗰啲嘢食係要去滾過一次啫，同埋滾咗之後呢，基本上啲糖呢係溶晒㗎啦。好簡單嘅咋，成個過程其實你由除咗你浸西米嗰度可能耐啲之外呢，成個過程半個鐘裡面應該你乜都搞掂晒㗎啦。跟住一煮好溶晒呢啲糖就熄得火啦，跟住就擺喺一邊攤凍得㗎啦。基本上個西米咧都搞掂㗎啦，所以點解話煮西米先咧？因為成個過程咧其實就啱啱好。咁嗱，而家焗完啦，咁就去隔咗啲水，同埋要沖凍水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唔會硬身翻少少咧，一陣食落去就冇個口感嘅。跟住我而家撈俾你睇，你見到佢成個係透明嘅，好似冇嘢咁，好似得翻啲水。唔係溶咗。你一陣一過咗水咧，一用個撈咧隔咗佢咧，你就見到啲西米喺晒度噶啦。但係記住一過完之後咧就要沖水，要用凍水沖。沖完水之後咧，用凍水沖完之後咧，又可以攞個羹將佢滗落啲碗度，咁備用嘅咁就唔好話即刻加落椰子度啦。我個做法唔同㗎，咁你就話唔好加，你揾個碗裝起佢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之後就要準備個芒果啦。見唔見成個過程芒果未出？唔緊要，你要見到我點樣整椰汁芒果西米露噶啦。啲芒果呢就起肉啦，切粒，跟住呢就大概3-4個啦。睇你個人中意落幾多芒果，你中意多啲嘅攞5-6個都得㗎，真係隨你。咁攞一半就去打變蓉，攪勻佢變芒果蓉。另外嗰一半呢，一陣呢就落去鋪喺嗰個椰汁嗰度。咁你就會食到有芒果肉又有芒果香味。呢一半打開蓉之後呢，個西米呢，我哋就落一半落去，落咗落去之後呢，就好 gentle 咁樣攪一攪，即係細細力咁將佢攪勻就得啦。唔好起勢攪或者攞去打，唔使輕輕力等佢攪勻。咁等一陣呢，就會食到啲西米喺個芒果入面又有，另外一半呢，就擺落去個椰汁度啦。唔使太早擺㗎啲西米，到你要準備到呢個步驟之後，你先將佢擺落去攤凍咗嘅椰汁入面。你睇一半，慢慢輕輕力咁攪佢就得㗎啦。擺落椰汁度，咁如果一陣呢將佢哋擺埋一齊之後呢，你攞去雪一雪佢呢，凍食呢就係最正嘅。
嗱，呢度搞好之後呢，就攞個碗或者攞個裝甜品嘅兜。我就中意呢將個芒果蓉呢就鋪咗喺個底，上面再淋椰汁嘅。嗱，咁樣呢，你可以食淨係椰子同西米嗰個味，跟住呢，或者淨係畢一斤個芒果蓉連埋西米食又得，將佢哋撈埋一齊食都得。咁有幾個玩法，我自己中意咁樣啦。你呢度再揼啲芒果粒落去呢，咁你食椰汁嗰度呢，又可以食到芒果蓉嗱。跟住呢，最好呢就係揾保鮮紙包包，跟住擺落去個雪櫃雪到佢凍咗之後食呢仲正嗱。但係我個人呢，就中意呢擺落雪櫃雪完啦，臨食之前先加芒果肉嘅。如果唔係啲芒果肉好容易變黑㗎。如果你擺耐咗就係咁簡單。希望你中意我 video 啦。嗱，你中意我 video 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你就唔會錯過啦。我希望下次煮嘢食嗰陣時見到你哋啦。拜拜。